哇！一嚿飽三嘅嗱咁樣，跟住挖空佢，塞啲嚿嘢入去，咁容易會夾爛嘅。慢慢夾起，但係佢咧又未知道話個皮薄到咧可以提起嗰種感覺嘅。之後呢啲咧佢似湯圓，但係其實唔關湯圓事嘅。佢唔會話裏邊包咗啲餡料嘅，而且咧大小不一嘅。我估佢應該係前菜嚟咗，我真係醒。我點咗2個麵，我原先咧以為佢係好細份，我諗唔到咧大份到咁凄。間仲有一個坐喺度飲嘢嘅地方添，咁同埋咧你好難保證係中午12點鐘㗎啦，朝頭早食嗰啲咧，即使幾飽咧，都已經七七八八㗎啦。好啦，咁啊嚟到呢度咧，大家見唔見到前邊嗰個路牌咧就寫住良道街，咁啊就係阿司機哥哥推薦嘅話，食早餐梗係嚟呢度啦嘅地方啦。咁我當然可能而家係冇晒㗎，但係大家見唔見到地鐵佢指住嗰個方向咧？應該就喺呢度轉過去就係地鐵站嚟㗎啦，即係前邊呢個位置應該轉過去就係地鐵站。整一下應該係喺個桂林米粉呢度呢個位行入去嘅。雖然佢係一個小區，但係咧啲人係自出自入嘅，因為咧揸住地圖就睇得到㗎啦。咁我咧繼續會往前邊行，我睇下有冇小食啱。如果冇咧，繼續往前行就一個叫遠華林嘅地方啦。呢一區又安靜喎，同埋咧有啲舊屋啊拆緊啦。我發現咧武漢咧即係都係好多地方不停喺度拆，不停喺度拆㗎。停車就唔貴嘅，我先頭坐的士嘅時候有留意過，4蚊一個鐘頭，40蚊封頂，咁就已經係算唔貴㗎啦。又或者如果包月嘅話就400蚊咯，係啊，月保嗰啲啊，咁即係算唔貴㗎啦。行咧見到有人喺反方向行過嚟咧，個手都係拎住啲嘢食嘅喎。對面又有燒麥。即係我哋廣府人嘅燒賣啦，其實差唔多咁上下嗰啲嘢嚟㗎嚇。有魚湯，不過全部都收晒工。呢度仲有黃鶴樓雪糕，呢度可以睇到佢哋嘅樓價啦。哇，都唔平喎嗱，我淨係睇見中間嗰個啫。鼎秀家園100平方要賣185萬啊，咁即係15000蚊一平方。但係咧下邊嗰個咧，應該我估㗎咋嚇，好舊㗎啦嚇，72平方賣63萬。咁啊，差距咁大嘅。即使係而家我企喺嗰條良道街嘅地方咧，45平方米收緊1200蚊月租。城區之中，其實我覺得算係咁噶啦嚇。去到好遠嗰啲幾平都冇用啦，係嘛？呢度都夜晚有燒烤啊，呢啲小龍蝦咁嘅喎，有配菜免費，冷鍋魚，辣，裏邊有人嘅喎。而且呢個叫做蛋貨社區老火鍋，一個火鍋都係辣㗎啦，係我哋廣東人啲火鍋唔辣嘅啫嘛。但係條路咧遠離咗核心地段咧，其實啲車都唔會話好繁忙、好急嗰種感覺嘅，還好。之後呢度又有個餐廳啦，呢個就網紅啲啦吧。不過都係呢啲辣火鍋不必啦。哇！成條街都係食火鍋，呢度又有一個良友老火鍋。到呢度咧，我見到對面有2個餐廳，一個係湯包，一個豆皮。咦，好似幾好喎！過去睇下咩樣先嚇。因為如果再要食嘅咧，我應該係會食呢2樣嘢，尤其係湯包、豆皮嘛。返廣州唔係食唔到嘅。湯包唔係坐低食嘅，咁啊不必啦。豆皮坐低食嘅，啲同學仔食嘅喎。仲有個紅油包啊，牛肉小籠包，奈何唔係坐低食嘅，現場包。仲有呢啲咧，如果你食得到咧，其實係幾好嘅。呢個叫做糍粑，即係呢啲炸嘅嘢啦。總之就糯米雞4蚊係炸㗎，麵鍋又係2蚊啫，都係炸嘅。呢個先勁，油條包麻糍，哇！2樣分開食都不得了啦。
仲有條油條嚟包，嗰啲月亮爆炸咁樣嘅。佢前邊燒麥，同埋咧當地人拎住咁一路行喺度食嘅，似樣喎呢間，去睇下先。係呢個啦，咁啊食用環境嘅餐廳環境啊不怎麼樣㗎啦，都係食熱乾麵嘅，我見到人咁啊全部都係咁㗎啦，即係好似我哋廣州人食嗰啲白切雞咁嘅啫。呢個好喎，但係冇位喎，門口哇咁樣排隊嘅喎，係咯，咁樣排隊嘅喎。哦，佢呢個就係食早餐啊！嗰度又寫住啊，週五、週末3天全天營業。然之後呢個叫趙師傅啊，呢邊係油餅包燒麥，呢邊係熱乾麵，咁又係咁樣拎住咁樣食咯。到啦，佢係攞一嚿餅炸過嘅，然之後包住嗰啲燒賣啊！哇，一嚿飽3嘅嗱咁樣嘅，跟住挖空佢，塞呢嚿嘢入去，哇，好飽喎呢啲，現場炸嘅喺後邊。呢個咧就呢邊食麵咯，係啊。仲有嘅，有一個叫馬家熱乾麵，但係好似唔夠呢邊熱鬧。同埋呢度仲有早餐咖啡店添，即係講明呢條街係食早餐嘅。麵又有啦，糯米包油條，全部都係食一嚿一日飽嗰種咯。簡單行過啦，大家都睇到㗎啦嚇。最熱鬧咧，莫過於先頭見到嗰間啊。但係自己人實在有點唔多，同埋咧佢哋坐嘅環境咧，即係其實我唔係介意話坐得唔乾淨好污糟，而係問題係佢都冇執枱嘅咁樣，好難㗎嚇。而且重點係嗰個咧食完之後咧飽晒喎。行啦，因為離下一個叫阮華林嘅地方咧，其實仲有10分鐘路程嘅啫，去睇埋再講。呢個就可以向大家推薦啦三鎮民生甜食館，咁咧喺社交媒體我睇佢哋嘅名號啦，好多人推薦嘅，但係咧就唔係先頭司機哥哥推薦㗎嚇，過去睇下咩樣先。喺呢度啦，湯包蒸餃喎，我係想食呢個嘅喎，咁佢哋仲有2餸飯添嚇，按兩計嘅。雖然話係甜食館嘅，應該係食湯包、煎包嗰啲嘅。試下到啦，首先呢個咧就係我最想試嘅湯包啊。咁呢度係8粒，收緊12蚊嘅。呢度咧就1蚊1粒，就係最低消費要買4粒嘅煎嘅煎包。呢個咧就叫做蛋酒即係梗係冇酒精㗎啦。咁咧收緊3蚊嘅。仲有一湯圓啊，因為我真係唔識嘅。咁同埋確認過係冇酒精嘅咯。我咧呢個肯定係要食晒嘅，因為冇辦法打包。至於呢個咧，大家要食晒啦。呢個咧食唔晒咧，我係可以打包嘅嚇。佢應該係似嗰啲小籠包吧？係啦，似小籠包嘅。佢現場包嘅嗰啲，同埋咧中間係見到有個窿㗎，超級熱喎。佢應該要俾個碗仔我嘅，應該要有啲醋嘅。我咧就攞少少醋，少少辣椒油。佢裏邊嗰啲係一啲豬骨湯咁嘅感覺㗎。咁其實咧係可以問佢再攞啲薑絲，但我冇，唔需要我覺得。唔係咁容易會夾爛嘅，慢慢夾起，但係佢咧又未至於到話個皮薄到咧可以提起嗰種感覺嘅。點少少醋加辣椒油 ，OK 幾好。不過有啲熱，試下呢個先。佢係咁嘅。首先咧。佢落咗一樣嘢叫醪糟，咁但係我係食唔得嘅。不過咧，食起身咧嗰種感覺咧
係甜㗎，好似糖水咁嘅感覺㗎。然之後呢啲咧，佢似湯圓，但係其實唔關湯圓事嘅。佢唔會話裏邊包咗一啲餡料嘅，而且咧大小不一嘅。我估佢應該係逐嚿搣落去嘅啩。雞蛋肉絲炒飯好啦。呢個幾好。啱先阿老闆娘問我要唔要一份，我都諗咗好耐。試埋呢個啊，呢個似咩咧？似嗰啲上海生煎包係咪？但係個皮應該係會厚啲。我考慮到其實就係成手可以打包嘅。佢係好厚嘅包嘅皮，因為外邊有啲芝麻煎過，但係唔係話好油膩嘅，同埋你中間有嚿肉嘅。我哋去食嗰啲上海生煎包咧，佢啲皮係會更薄，呢個會更厚嘅。同埋呢個煎過咧，佢唔算太硬咯。咁我暫時最滿意都係呢一個小籠包啦，我暫時叫做佢哋叫蒸包。武漢呢邊啲小食咧就係咁啊，食小食咧係可以食飽你嘅。呢度咧仲有叫飯盒啊，即係嗰啲兩餸飯啦。米飯1元1人食到飽，即係你俾1蚊咧，你可以無限加飯。餐廳唔算好大，繁忙時段可能要搭台，就係咁啦。呢個必試。至於呢一個咧，呢個蛋酒咧，其實好多地方都有嘅，冇理由佢淨係佢做得好嘅嚇。你可以試下其他，你一試無妨嘅。師傅手勢好嘅，一粒都冇爆，而且佢係人落單先做，即場包。呢個好，呢個真好。又食完一餐啦，係幾好嘅個感受。多咗啲啦，老細就梗係話實夠食嘅，我覺得多咗啲都冇問題。嗰個煎包係可以打包嘅。而家行緊呢條路叫胭脂路，繼續往前行咧，就係我認為嚟到武漢咧，即係嗰啲網紅景點咧，其中一個必須要去嘅。而家就去埋佢。琴日我哋去到嗰個寺咧，嗰個坐巴士去嗰個寺咧，可能未必去得到啦，因為咧我諗住司機哥哥介紹就話去一個叫光谷嘅地方，大悅城。大悅城如果冇搞錯嘅話咧，應該係越秀集團嘅運營嘅嚇，因為喺西村又有一個叫大悅城噶嘛。咁跟住嗰度又有天鐵嘅噃嚇。而家咧就最主要我就去唔係睇呢個，呢度仲有藝術表演咁勁咯喎。三叉口唔係郭天王演嘅咩？應該唔係嘅。繼續往前行，又係呢啲老城區嘅感覺，又有旅遊景點都幾好啊！呢啲先頭我哋食完嘢，轉過去胭脂路，而家呢度仲係胭脂路啊！行咗10分鐘都唔夠路程咧，就嚟到呢個地方啦。呢咧就係遠華林，咁啊有啲咩咧？又係嗰啲民國嘅建築啦，有啲教堂啊，各種咁啊。你見到前面有茶顏悅色咧，你就知道呢度係遊客地方，冇錯噶啦。如果好文采嘅觀眾咧，仲見到上邊寫住遠華林3個字，係咪？定係讀坦咧？嗱，我真係唔識㗎，我由始至終我都係讀遠，但係嚟到呢度咧，睇見嗰條數讀坦喎，咁好明顯我之前讀嘅都係錯㗎啦。而家又記得好似司機係咁讀壇嘅，唔知係啦啊。總之就係咩華林咁就係啦，應該壇華林先啱嘅。曇花一現嗰個壇，下邊咧有個寫住啦，嗰度應該係宋佳字吧嚇，宋體字曇花係啦。因為有時候咧嗰啲印刷體咧睇得唔係好清啊，呢度睇得清楚啦。曇花一現應該就係呢個壇啦，係咪？呢度樹木係夠多嘅，即使去到
炎夏日都唔會話行起身好辛苦，又有地方坐啦，一樣都係會有電動自行車入得到嚟嘅，又或者呢啲文化街區啦，見到咧有好多當地人啊，或者係藝術生啦嚇，會嚟呢度畫畫嘅喎，或者 selfie 啦。我諗唔到呢度仲有周大福添，咁我相信呢度咧應該係似咩咧？似我哋翻到廣州，譬如話永慶坊咁樣樣啦。有啲舊嘅街區改造過嚟嘅，話賣下啲紀念品啊，賣下啲嘢食啊咁咯，帶啲舊狗嚟玩啦，幾大隻舊狗。呢度叫榕園，湖北省10大藝術沙龍。仲有呢個汽水啊！呢個汽水喺國內咧其實好出名嘅，同埋賣得唔平嘅。不過就我飲過，我作為一個廣州人，我啊梗係覺得廣州亞洲汽水好飲㗎啦。嗰個包裝咧就真係佢係幾有創意啊，畫晒公仔上去咁嘅咯。亞洲汽水咧就千年不變嘅。沒有今天封面結果。話咪真係好似個丸字啊，係咪先？你一眼望埋去，加埋有少少老化，咪個丸字咯。會唔會搞錯咧？嚟現場睇過，咁你就唔會搞錯啦。咁當然啦，你睇我影片都係可以嘅，但係有時係會錯嘅咯。咁你睇我現場睇，咁咪知道唔會錯咯。一嚟到現場一睇，咁咪啱翻咯。好多人坐住喺度做咩咧？食嘢啊！哦，裏邊喺度包緊一啲唔知咩東西喎，我公仔嚟嘅。同埋我唔係好中意呢一點咯，係有大車入得到嘅。你想唔想象得到永慶坊係會有部大車咁樣入到嚟？先唔好講佢入唔入得到去先，即係對遊客咧其實係唔係幾友好嘅。即係你話我倒垃圾大晒，對唔住冇呢一樣嘢嘅真係唔好意思。遊客永遠都係最大嘅。餐廳呢邊又唔算太多喎，大家睇見啦。個熱乾麵啊，永遠都會有嘅。如果我俾大家一個旅遊推薦咧，就係去翻先頭我哋嗰度食嘢啦。嗰邊食翻啲當地嘅美食，好似先頭咁樣咧，就算食個飯都可以啊。呢邊咧就食飽飽子啊咁，我過嚟呢邊行下，啱咪影下相咯，唔啱咪走先咯。亦都係會有當地人喺度住啊，仲有老武漢，爭啲讀錯添。二廠汽水，嚟到武漢呢段時間咧，聽到廣東話機會都多，都幾次啊，至少多過喺長沙。長沙我都係旅遊景點嘅啫嘛。嗱，首先我喺黃鶴樓嗰度聽過啦，包括先頭咧有個店員都係講廣東話㗎。同埋仲有一次我唔記得咗啦，喺琴晚酒店附近啊，我都係聽到廣東話。嗰個我估應該係香港遊客嚟嘅，我估都多嘅，即係至少都咁我喺長沙遇到嘅啦。咁呢度基本上就係咁啦，啲唔係好啱我行嘅啫嚇。我而家翻嚟酒店休息下先，然之後今晚咧我就睇下去唔去大悅城嗰度行。今晚再講。有需要的乘客乘坐垂直。而家又到夜晚，哇，差唔多7點啦嚇，有啲夜。原先我諗住去一個地方叫光谷，嗰度又有空中纜車啦，又有大悅城啦，之前都講過啦。不過咧，我一查打的都要1個鐘，咁啊不必啦1個鐘喎。依家咧就去一個叫楚河漢街嘅地方，咁喺我住嗰個酒店過嚟咧，坐地鐵啦嚇，係45分鐘嘅。咁有觀眾可能會問點解你唔打車咧？其實我都想，但係咧即係啱好遇上晚高峰，同埋咧武漢嘅的士司機揸車咧係比較瘋狂嘅，係咪？係武漢嘅司機揸車都係比較瘋狂㗎嚇，尤其遇到呢啲咧係咩都唔理嘅。咁啊，所以咧我就試下坐地鐵啦，咁其實都幾方便嘅。唔知點解咧？佢哋呢度同我哋南方嘅城市比咧，
即係真係會少啲用路燈嘅咯。街咧好鬼黑㗎，都唔好講話深圳啦、廣州啦，就算去到珠海嗰啲都光猛啲啊！因為你有咁大嘅人流量咧，其實係值得要俾多啲路燈噶嘛。要好似呢啲咁旺嘅地方咧，咁我覺得係有一個原因係點咧？就係、我哋翻到去廣州啊、深圳啊呢啲先算啦嚇，佢哋啲鋪頭咧開嗰啲燈咧係好勁㗎，呢邊咧就大多數都係就住嘅，但係咧佢哋係唔係好捨得開冷氣嘅？即係就可能唔係南方，唔係廣東地方冇咁熱啩嚇。其實一切都幾好幾舒服嘅，就唯獨呢幾點我唔係太理解咯。好在依家係冬天。只要6元，富丽奶绿只要6元，精品上市。我就梗係唔會食呢啲啦，咁遠坐車嚟呢度。原來咧，我先頭去坐地鐵嘅時候咧，喺我住個酒店附近啦。我換咗個酒店，嗰度附近咧，都幾熱鬧喎，好多宵夜檔啊。不過我諗住又換下啲口味啦，咁解咯。正式介紹下呢度先，呢度咧就叫楚河漢街啊，嗰啲名係好難讀㗎。其實係3大步行街之一㗎。第一個就係我哋去嘅江漢路啦，另外一個咧就係呢度，第三個咧就係我先頭所講話好遠要1個鐘頭車嘅光谷嗰度。咁啊嗰個我梗係唔會去啦。咁啊呢度就嗱，大家都見到啦，係咪有啲牌子咧？New Balance 啊嗰啲都係有嘅。咁啊應該繼續往嗰個方向行咧，跟住啲後生就冇錯嘅啦。呢度望埋去都好似幾熱鬧，後邊嗰啲商場啲燈着晒，沿住一條河涌河邊，我唔知係咪河涌啊嘅步行街嚟嘅。咁啊呢一樣咧又幾有特色喎。喂，因為我哋去過咁多步行街咧，大家都知㗎啦，全中國嘅步行街都一樣㗎嘛。係好少會沿住河邊嚟出現嘅步行街嘅喎，真係點咧？我哋一於就去探一探佢啦。同埋呢度唔係應該全中國嗰啲電動自行車其實都一樣㗎啦嚇。你唔好再賴廣州嗰啲點，其實一樣嘅啫嚇。廈門好啲咯，因為廈門咁用電動自行車嘛，同埋珠海咯係啊。早排去珠海好似都有電動自行車喎，我好似有一下仲咬鬼親隻腳添。我唔係好記得，唔講呢個話題啦。上嚟嘅商場啊，行到入嚟呢一段咧就真靚啦。外邊嗰段咧係有到名店嘅，呢一個仲未開嘅 Louis Vuitton 啦，又或者咧行前少少就有 Tiffany 啦，好多鋪頭都係未開嘅，可能就開嘅啦。咁我哋入去呢度揾嘢食，其實我已經揾好咗一間㗎啦。咁都係食湖北菜嘅，咁係比較精緻嘅。佢哋嗰啲燈咧真係開得唔會好勁啊！其實呢度係多名店㗎，K 大道啦，呢度應該叫 S 大道吧，咁樣嘅。咁啊，我感覺到前邊嗰度咧係幾熱鬧嘅，但係咧我而家好肚餓，我要食咗嘢先。我入咗嚟餐廳啦，呢度似乎唔平喎。餐廳咧叫楚玲龍，咁啊，哇！而家食大閘蟹58蚊一隻，我係唔會食嘅嚇。因為咧，我已經睇啱咗2味餸，唔知有冇。哇！呢個青豆肉餅蒸膏蟹298，呢個係魚肚燒羊牛腩138，仲有蓮藕湯58啊，反而呢個平啊。咁據說咧呢個咧係佢哋招牌菜嚟，不過我係唔會食嘅。海參、剝皮魚都有，牡丹蝦，其實我係想食蝦嘅，係啦，就係呢個啦。我呢兩個咧，我會選一個嘅。呢個叫做油燜鳳爪基圍蝦，你係咪諗唔到咧？咁我會更傾向下邊呢一個嘅淮山牡丹蝦，擺入購物車先。咁然之後仲有咕嚕肉啦，呢個就係我另外一個想食嘅啦嚇。香辣肉蟹熱乾麵，哇！呢啲係要嚟到武漢先食得到。
脆皮荔枝雞嗱，我估㗎咋，佢所謂嘅荔枝雞應該係荔枝柴燒嘅雞，因為我廣東人冇理由嚟食呢啲嘢啊，跳過。文鴿呢個應該係花甲嘅意思啊，瘦肉煮豆麵呢個應該係主食嚟嘅，因為係真係唔係我哋平時成日見到嗰啲一睇嗰樣知道係咩㗎啦。仲有辣酒雪花牛肉呢個都幾吸引，不過價錢有點而貴。花蟹生拆粉絲煲，我廣東人唔係食呢啲嘅。皮蛋涼麵啊，呢個吸引啦，呢個係真係想試下嘅，又係一個。仲有撈起三文魚呢啲嘅不必啦嚇。真係幾有創意嘅，不過收得又真係幾貴嘅。仲有廣東菜心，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啊！我一個人係食唔得太多嘅。櫻花糕呢個係甜品啊！我睇下我點咗啲咩先。早餐啦啊，個茶位唔貴喎，其他都好貴。咁難得嚟到又試下啦。佢哋啲茶咧，同我早幾日飲到嗰啲係一樣。好明顯咧，早幾日我係完全唔識嘅。我而家問咗侍應姐姐啦，桂花紅茶，咁嗒落嚟好似幾好味喎。唔係早幾日我講嗰啲洗鑊水。咁同埋咧，呢一個區域咧，5樓啊，全部都係食肆嘅，哇！外邊好高級，但係咧好多人喺度食嘢嘅喎。韓料啦，粵菜啦。粵菜嗰間咧，但係有個北京2個字嘅喎，仲有日料啦，睇上去好貴。呢個咧已經係比較折中嘅。既然係收得貴咧，我覺得咧服務應該做足啲，應該係俾佢有冰粒嘅杯我。咁咧佢就可以唔使淨係收5蚊，而係收20蚊。不過20蚊我係唔會飲嘅。5蚊一罐就係啡粉咁嘅價，就飲得過啦。先咧，我前菜嚟咗，我真係醒，我點咗2個麵。我原先咧以為佢係好細份嘅，我諗唔到咧大份到咁凄涼嘅。即係你諗唔到咧，係出到嚟我邊食嘅咧，仲可以好似喺翻去南海啊、番禺嗰啲咁咧，係實物大個圖片㗎啦。試下先啦，同埋我一個人唔需要公筷啦嚇，因為食得晒食唔晒嘅都係我嚟㗎啦。呢個係皮蛋涼麵嚟嘅。啱先啊，靚女咧就喺度將個麵攪拌開咗，同埋我聞到有少少嘅熱乾麵嗰啲麻醬味啊。我係唔討厭皮蛋嘅嚇，同埋個皮蛋都幾靚。先食皮蛋先，究竟個皮蛋要唔要撈埋落去咧？冇錯，就係今朝早去食嗰啲熱乾麵嘅嘢。咁當然啦，精緻好多，同埋今朝咧係唔會有人幫你撈勻嘅。皮蛋呢個皮蛋好好啊，好緊實，同埋唔會有好濃嗰啲化學味啊，好好。試下個麵，冇錯啦，完全就係一個熱乾麵嘅麵，冇乜太大分別嘅啫，係。只不過今朝食嗰啲係粗獷啲，但係咧街邊貨。呢啲咧就精緻啲。今朝老闆娘係唔會幫我撈嘅，呢度咧就有靚女幫我撈。咁但係今朝嗰度冇皮蛋。今朝嗰個咧就稍嫌鹹嗰啲，我睇住佢係落咗好多味精嘅。嗰個時候咧，我飲咗好多水。上去黃鶴樓之前咧，我係買咗支水嘅，落到嚟咧就已經飲晒，完全就係因為嗰個熱乾麵嘅問題。好食歸好食，但佢哋好中意落好多味精嘅。希望呢個唔會啦。第2個送上嚟嘅都係麵，我先頭已經食到半飽啦，好食，但係我可以保證一定食唔晒。同埋佢咧用嘅蟹係大閘蟹。我先頭咧經過個街市見到咧，佢呢度好多大閘蟹嘅，咁係近湖啊嘛，就當意麵咁食啦，意大利麵啊，同埋貌似
蟹唔算好大，但係起碼都有2隻嘅。同埋咧，邊邊肉真係好似意粉嘅，但係咧意粉係唔會落大閘蟹噶嘛，係咪？咁啊，如果你食啦，唔晒啲麵都會食晒啲大閘蟹。佢係有辣味嘅，都幾勁嘅辣味嘅。可能有呢個原因咧，所以其實食唔到大閘蟹嗰啲鮮咯。唔黑我憎，但係如果係為咗食個大閘蟹咧，就可能會有少少失望。同埋個麵底咧，都係熱乾麵嗰啲麵底嚟㗎，但係咧完全冇話嗰啲有麻醬味，即係唔會令到你食到好飽好滯嗰種感覺嘅。兩個麵都幾好嘅。我今日食咗幾多麵？大家計下，2集加埋一齊哇！食咗好多。我聽朝起身可能仲會食個牛肉麵添。哇！佢哋真係好中意食麵。稍然佢辣多咗少少，但係佢事先係有講明係會辣㗎嚇。幾有咧湖北人嗰啲叫蠻勁啊，即係好肯做嗰種感覺喎。大家中唔中意睇打網球啊？中國打網球最叻嘅2個女運動員咧，都係武漢人同湖北人嚟嘅，係啊！我覺得長江流域以南嘅咧，最捱得嘅咧，都算係武漢人嘅，因為佢哋咧係幾個省咧都要經過呢度，即係叫做咩啊？交換地嘅，就好似以前咧三國時代咧，荊州咧兵家必爭之地啊嘛，每個人都要經過呢度嘅。咁同埋咧，武漢呢度咧係一個好大嘅牌子，香港觀眾唔知唔知啊？就係小米蟹咧，我已經食過。有幾個小問題。首先唔難食嘅，講清楚先。蟹咧剝碎咗，佢會有殼走出嚟㗎嘛。如果走到個面度咧，就幾麻煩嗰件事情。不過還好，唔知係因為縮減成本咧，定係避免呢種事情咧。其實佢係個蟹殼唔係好硬嘅啫。但係咧個蟹喺呢度咧，其實冇咩化學作用嘅，純粹就係賣貴啲咁嘅啫。同我哋喺農村路市場買嗰啲大閘蟹咧，其實差唔多，甚至乎仲差少少添。即係12蚊隻嗰啲咧，係。但係整體咧又幾好喎，因為我唔覺得個蟹會有幾精彩嘅，但個麵就超乎我意料之外嘅，真係。我以為佢又係用嗰啲麻醬咁樣撈擺兩隻蟹喺上邊，即係嗰啲咧，佢哋係冇交流嗰種感覺㗎。係啊，即係冇化合作用，但係你要有交流㗎嘛，好複雜啊！即係交流完冇化學作用係一回事啊，佢係有交流嘅，只不過化學唔到作用啫。上堂咁啊嚇，我幾中意啲麵，唔中意啲蟹。講完，接落嚟咧到呢個啦。其實我應該先食呢個先。呢個係蝦仁淮山，淮山咧佢係似煎過咁嘅感覺㗎，係咪？因為淮山炒多咗之後就話好鬼辣。佢係會散變糊噶嘛，咁佢呢個好明顯冇啦，連芡汁嘅感覺都冇嘅。同埋咧，佢有好多呢啲葱粒喺上邊，大蝦，哇！粒蝦仁幾大？究竟係雪藏蝦定現剝咧？好大機會係雪藏嘅，咁都正常嘅。唔通仲整個海鮮翅咁樣，我落單再剝蝦咩？機會唔大，試下咧。佢唔係好差嗰種蝦仁。好多年之前咧，我成日會自己屋企炒冷飯嘅，阿爸買嗰啲靚嘅蝦仁飯，炒飯咧落嗰啲蝦仁咧，先至係點睛之筆，又要佢嗰啲鮮味咧。當時嗰啲蝦仁有呢個都有，好鮮嗰種感覺，都彈牙佢唔係嗰啲擺咗好耐啊，喺好遠運過嚟啊嗰啲咯。
同埋咧份量真大。我原先咧以為佢哋起碼即係可能一半份量嘅嘢，講明咧武漢呢邊咧都唔係淨係得嗰啲地踎館嘅。其實我上到嚟呢度睇見咧啲餐廳咧都呆咗，好多地方唔同地方嘅美食嘅。台州，考下大家台州喺邊？我真係答唔到，好似係浙江。又有粵菜啦，港式打邊爐啦，係啊。嗱，我慢慢食，食完再帶大家去睇下。打包帶大家睇下呢個美食城啊！芙蓉菠蘿包勁喎，呢個楚湘芙蓉，楚即係湖北啦，湘即係湖南，咁我估應該係湖南菜吧。咁同埋咧，呢間客人算太多，咁同埋仲有個事情就係已經過咗食晚飯嘅最旺場嘅時候嚟㗎啦，因為佢哋呢度天黑比較早啊，6點鐘未夠咧，已經係有人喺裏邊㗎啦。哇！嗰啲服務好到不得之了。如果你話就咁啱嚇嚟到武漢啊，又想揾啲好少少嘅地方行下，唔好行嚟行去都係嗰啲上邊滴水嗰啲街，嗰啲係有味道都要樣樣睇下㗎。呢度係唔錯嘅，仲有呢個先勁啊！呢個帶大家望兩眼啊！呢度整咗一個好似沙漠咁嘅東西喺度嘅，咁佢梗係假㗎啦嚇。但係我有個小疑問就係，咁佢落雨點辦咧？咁啊應該係假嘅呢啲，我估啊，但係睇落又似係真嘅喎。咁落雨嗰啲植物點樣頂得順咧？我真係唔知嘅。難嘅唔係砌呢堆嘢出嚟，而係維護咯。全部都係嗰啲紅石嚟嘅，中間仲有一個坐喺度飲嘢嘅地方添。咁同埋咧，你好難保證嗰啲客人咧唔會行過中間呢度啊！大人唔行，小朋友唔識都話唔定行咗啦。係可以行落去嘅咧。嗱，因為保安哥哥喺嗰度啦，咁啊保安哥哥都係踩住嗰啲紅石，咁應該冇問題喎又。冇問題啦，因為嗱，連呢啲燈都係咁樣擺喺度。咁有啲人喺度食翻支煙仔啊咁咯，咁啊唔係一定要使錢嘅，我估啊。咁咧漫步喺沙漠咁嘅感覺，即係諗得出嚇，幾好，怪唔得收咁貴嘅。呢啲咧應該係真嘅，係咪？真㗎，唔係假㗎。佢佈置得好好。我先頭去嗰個餐廳以外，仲有好多嘅。呢個係食川菜㗎，叫黑金店啊。咁咧呢種半戶外咧喺深圳都有好多，收好貴嘅，隨隨便便都米芝蓮嘅。但係好多咧都係叫你充值嘅，唔知點解。呢個係食應該係食日式烤肉嘅。佢佈置到咧嗰啲裝修咧，好似去咗日本嗰啲烤肉街咁咯，係元氣一番燒肉。不過裏邊咧得一台客。之外仲有呢個咧，據說係整個呢個商場咧最高人氣嘅餐廳，係冇錯，佢個名就叫貴，真係諗得出嚟，貴州菜。咁啊食呢啲苗家酸湯魚啦、貴陽辣子雞啦。咁我哋廣州人就係2000年左右有一段時間好鬼窮嘅，咁咧就會有一個口頭禪形容啲嘢好貴嘅咧，就叫貴州，係啊，燒烤哇咁樣。之外仲有食牛扒㗎啦。食海鮮㗎啦，珍寶海鮮啦，又諗起一條沉船啦，係呢個啦，珍寶海鮮。唔知大家知唔知我講咩咧？有幸咧，阿叔帶我去睇過，南洋點心添。上我睇過啦，除咗先頭貴州菜以外咧，仲有呢一間咧係食粵菜嘅。咁佢好似叫北京廚房，但係咧上面寫古法粵菜。我先頭經過啦。
當時我經過嘅時候咧，裏邊有1台客，依家咧係有2台客，3台客嘅。我哋成日食開粵菜咧，都係即係有好多餐廳都係以平價著稱㗎。咁實惠啦，咁咧實惠嘅咧，通常咧就會將個價錢寫上去嘅。呢啲你一睇就知唔會賣38啦，呢啲係咪？大紅袍松板肉，哇！仲有呢個拿破崙酥都冇乜特別啦。古法炆黑中鵝，烏中鵝喎，佢寫佢唔係寫黑中鵝喎。係啊，咁究竟烏中鵝同黑中鵝有冇咩唔同咧？咁同埋啦，佢嘅主理人係米芝蓮星廚阿輝哥，係啊，好出名啊！咁仲有煲仔飯啦，或者另過嚟呢邊仲勁燕窩鮑魚一品煲。我喺點評網咧隨便打開睇下佢哋嘅價格咧，咦，78蚊乳鴿，其實又唔算話即係不可思議嘅喎。脆皮叉燒108，咁當然啦，我哋廣州人有衰嘅，即係攞翻我哋廣州物價比。如果咧你同小炳勝啊嗰啲比咧，咁其實又你唔好食呢啲咩黑松露大波士頓龍蝦得㗎啦。和牛炒飯 OK 嘅喎，咕嚕肉88。都唔係咁不可思議啊！我原先咧以為譬如話呢個泡飯咧係388咁噶嘛，乳鴿都係78嘅喎，又唔係咁不可思議啊！下次有機會試下呢個。喺我住嗰個酒店對面咧，有一個餐廳個名就叫荔灣，係啊，荔灣啊，等帶大家翻去睇下。平講呢個商場係有幾豪啊！哇！大家睇啲牌子，係咪啊？大家認得幾多個？一行嚟就係呢個咁出名嘅2個字啊！佢呢度咧先係我上去等 lift 啊，仲喺度排隊啊，而家都仲排緊啊！我又嚟翻呢度啦，我仲以為佢係嗰啲好多人啊，行過去飲奶茶啊，步行街嗰種喎，係我揾唔到，抑或係就係咁樣咧？裏邊係真係名店嚟嘅，嗰啲佈置都係好有諗法嘅，譬如話好似佢用沙漠嚟做主題啦嚇，即係呢啲係要好大膽先夠膽諗嘅，無論係策劃嗰個到個老細都係啦嚇。我見唔到嗰啲燒烤檔啊、步行街啊、奶茶啊、推車仔啊、走鬼啊嗰啲咯，梗係冇㗎啦。還是係我行得個方向唔啱，有啲妹妹咁樣着到嗰條褲鬼咁短喺度嚟等車嘅喎。原來喺呢度，我啱先去問下保安哥哥，保安哥哥話佢不能擅離職守，咁咪帶我過嚟睇下。就係呢度嗱，有幾間舊屋嚟，有啲走鬼檔，咁啊對面又有啲賣蔗嘅，咁啊同先頭咧一步之遙呢個大商場咧，就真係天與地啦。好，我幾中意呢種感覺嘅，一方面又可以有嗰啲好高檔嘅睇完唔買嗰種啦，另外一邊咧又有呢啲烤肉啊，要食到你個身一陣除啊嗰種感覺咯。淨係一回事嚟睇下人都好啊嘛。呢啲咧係你係要好優雅嘅，要慢慢好正經咁行嘅。呢邊咧你就可以打橫行都冇問題嘅。独家中式烤肉，网边抢更多超值活动，记微信粉丝群。即係要呢啲咧喺個門口大聲嗌咪，幾多號到啦，就唔係話有個大堂經理啊、侍應部長咁樣帶你入去嗰種嘅，就好似呢啲啦。咁啊嗰種有嗰種刺激，呢種有呢種過癮。吃是特色，本店菜品傳統手作，下酒。歡迎光臨鳳香林，標蒸魚頭是招牌，地道湖南菜品傳統手作。睇唔睇見對面嗰個三鎮民生甜食館咧？中午喺嗰度食嘅，好似都仲係呢一集啊！原來咧佢係連鎖經營嘅，好多地方都有嘅。喺我住嗰個酒店咧，隔離都有嘅。呢度仲勁哇，串火鍋，學生證7.8折添，都係辣嘅。先頭嗰啲優雅好多，呢啲係自己動手豐衣足食，每條簽6毫8，咪黑炸揦起身咁咪食咯，係咁食，唔使就住嘅。要啲大可樂咁啊，揸住飲咁咯，係咪？香
辣爽口，多种口味满足您的味蕾。呢個咧就先嚟講話喺酒店對面嗰個荔灣酒樓啊，9點鐘未夠已經散晒場㗎咯。如果喺廣州9點鐘應該冇客入嘅啫，但未至於到散晒場咯。啊呢邊啲人食嘢咧真係好早散場。